到出爆 game 嘅時候啦，咁啊話說之前咧玩火箭兵團嘅時候啊，就訂多套衫，再挑挑佢。睇下今次我抽到啲咩啦？上次表妹喺日本幫我買嘅時候，都淨係中咗隻哥達鼠，今集會中超寶寶，或者讀起咗一字人。究竟佢會係咩 Pokemon？定係佢都係哥達鼠？成經局嚟啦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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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！哇！我呢個超夢啊！超夢！